我近排咧有個粵語好好嘅外省朋友，即係我哋香港人叫廣東話啦嚇，即係泛指其實就係港式或者澳門嘅粵語啦。咁其實佢好叻嘅，佢啲發音非常之標準嘅。咁但係咧出現一個情況就係、咦，我哋聽落都有少少可能哽耳或者叫做唔地道啦，唔好叫哽耳啦。咩意思咧？就係、佢有一日同我哋即係食飯嘅時候，跟住就話啊，我關咗佢一個手機咁樣，咁我哋聽落咧就會覺得啊好棘啊，好似唔係好順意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傳統嘅廣東人咧，特別係香港啦或者澳門地區啦，咁其實我哋講係熄嘅，係唔會講關嘅。雖然我哋都知道開關係乜嘢，咁但係呢個熄字點寫咧？火字邊一個休息個息，咁我諗大家都好理解呢個意思，係啲火停咗、熄滅咗，呢個就叫熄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會講熄燈、熄火，咁但係因為長期用咗呢個字而代表撲滅或者停止嘅意思，咁所以其實喺廣東話入邊咧，呢個係一個常用嘅動詞。我哋係唔會講關燈嘅，我哋會講熄燈。當然呢個最早期呢個字嘅設計淨係講火，滅咗，咁就叫熄。不過後期演化到咧，所有關於停止或者一啲開關turn off 佢啊，或者熄咗佢咧，其實都係用呢個字。咁所以咧教一教即係熒幕前嘅朋友，可能特別你係學緊粵語或者係外省嘅朋友，雖然你個發音好準確，你講關燈開燈，咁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要融入我哋粵語嘅文化咧，你一定要識呢個字，熄燈。